趁今日咧，我會嚟快閃一次 Costco 啊，咁順便帶大家嚟睇下啦。去 Costco 咧需要有會員卡嘅，入門口嘅時候咧，而家咧係需要咧去確認嘅。全球嘅 Costco 一樣啦，一入門口咧就係一啲咧做緊 discount 啊優惠嘅產品，就擺晒喺門口嘅位置度㗎。喺呢度咧，你會揾到一啲可能減價幅度比較大嘅產品啦，而家買就會慳錢啲啦，連 LED 燈都會有嘅喎。Costco 咧都會有好多電器啊、電視、電腦賣嘅。而家春天啊，所以有好多咧花嘅種子可以賣。今期咧有好多咧名牌子嘅一啲嘅襪啊、衫褲啊，都做緊 promo 啊。有 Calvin Klein， 價錢都好抵啊！好似呢度咧25蚊咧就有4件 Calvin Klein 嘅男裝底衫，好鬼抵。夏天呢度咧好多人中意戴 cap 帽，飄麻 cap 帽9.9。而 Costco 咧最受歡迎咧就係啲零食啦，非常之多，幾條巷都會有。跟住咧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區啊，賣衫，好多男女小朋友嘅衫都喺晒度。其實擺法咧都已經係有個 pattern 喺度噶啦，咁通常我都會揾下啲特價貨。呢排大熱嘅 Converse 呢對波鞋啊，哇已經冇乜啦。如果想喺 Costco 買得英明啲嘅話咧，揾啲做緊特價嘅產品咧，咁就更加好啦。好似呢件衫咁樣，有牌子㗎，都係9.9。嚟到糧油區咧，有一隻西班牙特純嘅橄欖油3公升裝30幾蚊，好多人喺度搶緊。但係咧，我冇加入戰團，我考慮緊，因為咧我想買牛油果油多啲，因為佢個燃燒點比較高啲，等特價吧。呢隻茶包好抵，11蚊有300個茶包。呢邊咧另一邊就有凍櫃區，真係我好中意尋寶嘅地方，好多特價嘢都擺咗喺第一行第一排就見到㗎啦。Costco 都有酒賣㗎喎，紅白酒、啤酒都有。通常 Costco 都將特價中個產品擺喺出邊嘅，所以好容易揾到邊啲係做緊優惠嘅。我揾到今期水油芝士做特價，好抵啊！ Costco 都有好多預製咗嘅食物咧，買翻去自己焗翻咧就可以㗎啦。Costco 嘅牛肉咧都算好出名啦，而呢度咧通常都係賣加拿大牛嘅。因為今日趕住走啊，都冇拍晒所有 Costco 嘅產品同大家分享，大家都係分享下咧你中意 Costco 嘅咩產品呢？